長陳海川，咁喺度見到我哋當然又係拍片啦。但係第一件事要同大家講嘅就係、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俾多啲支持我哋，敲個鐘，定時睇訂閱。另外仲有我哋嘅 Facebook 同埋 IG 都一定要大家去支持嘅。咁我哋就可以拍多啲好嘅片，俾多啲深入嘅資訊大家，等大家對無論係純音響嘅硬件，無論係入門嘅到 high end 嘅，或者係 AV 家庭影院嘅產品，我哋都俾多啲深入資訊大家。多謝各位。好，我係 HiFi 音響雜誌真立。咁我哋今日嘅主角就係、見到呢對喇叭啦，不過一睇落同你2年前試嗰對603 S2 睇唔出分別，但係你話俾我聽新產品要介紹佢好似有啲難度喎。咁唔可以咁講嘅，因為天使在細節中。雖然你表面上好似唔係好個分別，但係佢只要仔細去望一望咧，其實會留意到佢喺設計上有少少分別嘅。有咩分別咧？首先，佢將個 Bauer and Wilkins 嘅 logo 由呢度升到呢度，咁一個低調奢華嘅感覺就喺呢度啦，喺呢個位就係有一個寫住 Anniversary Edition 嘅一個字款。咁 Anniversary Edition 唔係 signature 喎，咁係咩意思咧？紀念咯，咁係紀念啲乜嘢咧？通常佢都係佢幾大啊？佢啱啱25歲。即係600系列出600系列每呢對喇叭啦，咁即係600系列出咗25週年。係啊，對上第一次咧 B&W 第一次出600系列咧，其實係1995年。OK， 咁而家出一個叫做25週年紀念版，或者叫做銀禧紀念版。咁但係你只係同我講咗，個分別咧就係個字嗰個商標字升咗上嚟，唔知代唔代表佢升咩啦嚇。咁跟住呢度又有刻咗個靚字喺度Anniversary Edition。咁唔係仲有嘅，咁其實咧佢一樣會有603 S2 嘅啞白色同埋啞黑色，咁但係佢係增加咗一個橡木色，保持個前掌板係白色嘅，但係側板頂板咧佢就會有增加咗一個橡木色。我都睇過相啦，咁側跟用咗木紋色嘅咧，就應該個入屋條件高好多。即係白色其實都好容易，好多人都中意白色嘅。但係咧就如果屋企有小朋友啊，或者有寵物啊，或者你唔係好經常打理家居嘅話咧，白色咧就真係靚一陣嘅啫。咁好快可能又有塵啊，變成灰色啊。咁但係嗰個木紋嗰個咧，我睇相咧我都覺得係幾吸引嘅，容易入屋嘅。咁黑色啞黑色呢個就比較好口味化啦。咁佢有得俾你揀，我相信最易入屋嘅一定係嗰個木紋木色側邊同埋頂嚇，前面依然白色嘅，咁嗰個襯起上嚟，大家都睇圖片係幾靚嘅。咁今次係我哋第一次好隆而重之咁去講603 S2 嘅 Anniversary Edition 啦。咁其實咧，我想講咧就係我2年前試603 S2 嘅時候咧，就發覺咧 B&W 嘅600系列，即係所謂B&W 嘅基本嘅發燒嘅入門門檻嘅系列，我竟然覺得哇，同以前嘅600系列有脫胎換骨嘅感覺。唔係話以前冇，即係依家新嘅600系列咧，呢個603 S2 咧上一代，我覺得係符合到發燒友嘅要求，所以咧佢哋嗰個銷量咧603 S2 嘅銷量咧，其實過去嗰2年咧係破咗100萬大關嘅。咁即係諗翻起，如果舊時嘅600系列或者佢最初600系列嘅人咧，其實真係而家睇翻起咧係喺一個尷尬位啦嚇。咁但係可能當時嚟講，當時嘅消費、當時嘅要求，咁佢真係叫做入門啦，發燒入門啦。咁但係去到600嘅 S2 咧，即係頭先講緊2年前啦，就開始係發燒門檻裏邊嘅嘢啦，即係話你可以配合一啲唔同嘅器材，令到佢有一個發燒嘅效果出嚟，係你會覺得超值嘅。咁我哋講講究竟B&W 點樣令到呢個新嘅600系列咧有咁發燒嘅效果先啦。我哋先講個高音啦。我想知個高音係或者啲單元啦，其實同600 S2 2年前嘅有冇分別咧？係冇嘅，單元上面。單元冇分別嘅 ，OK。個分別主要喺邊咧？係大家睇唔到嘅。
喺個聲箱裡面嘅分音器。即是話佢係佢換咗一啲新嘅元件，佢個分音器嘅設計都係一樣嘅，但係佢唔同嘅就係換咗一啲比較發燒、比較音質良好嘅元件。即係話將佢個原有設計發揮得盡啲，咁但係好現實啦，發燒有一定諗㗎啦。喂，你多咗個唔同嘅聲箱顏色啦，咁個分音器改咗啦，咁你話叫做 anniversary，喂你要多幾多錢咧？好抵唔使港紙200蚊。即係個差價同埋2年前。係。喂，咁如果唔使200蚊，即係通脹都唔止200蚊。哇！就係咁即是話其實等於冇乜加價㗎咯喎。係啊，所以其實係只不過佢用一個改少少嘢，令到佢更加好，而可以話係一個冇加價嘅價錢，令到你聽得更好。即係嗱，舊時有啲做法就可能出咩點2版啊，或者咩signature版，咁即係而家佢，我覺得啦，佢係啱啱遇到600系列25週年，咁既然又有改良嘅話，咁就出個 anniversary 嘅 edition，咁個價錢只係好似180蚊，係咪咁上下？如果603 S2 計，咁其實等於冇調整過價錢咯。係可以咁講㗎。咁600系列嘅 S2 咁即係上一代2年前嘅，咁有啲咩特色啊？咁不如都要介紹下啦，咁或者大家去重溫下啦。如果冇唔知嘅，大家就而家再介紹俾大家啦。咁高音啦。咁其實我講嗰個高音，咁點解會令到603 S2 咧突然間喺同以前嘅600系列咧，可唔可以講係士別3日咧？我會覺得係幾驚喜嘅。點解咧？佢就係用咗一個雙濾膜嘅高音單元啦。咁雙濾膜係點樣雙濾膜咧？2塊鋁薄膜。一個咧就係球形嘅鋁薄膜，半球形嘅鋁薄膜係啦。咁半球形嘅外圍咧，佢就包咗個鋁薄膜環，咁去加強鋁膜高音嗰個半球形高音嗰個硬度，令到佢咧工作嗰時更穩定嘅。當然呢個亦都唔係600系列第一次用呢一個雙鋁膜嘅高音嘅，但係佢唔同嘅情況之下就係佢喺個高音後面加咗個導管，咁你可能喺800系列啊、700系列就會見到佢哋每個系列嘅頂級都會個高音裝咗出嚟啦。佢雖然冇裝出嚟，但係呢個高音後面咧係有一支導管嘅，咁個導管裡面咧就會裝咗一啲阻離物啦，就會吸收咗個高音單元工作時喺嗰個振膜背後嘅多餘嘅能量，即係吸收咗佢，咁令到個高音咧就更加乾淨嘅。用咗呢個成個結構之後咧，佢就會將個高音嗰個盤分裂啦，即係嗰個共振頻率推高咗去到38嘅 kHz。換句話講咧，其實佢都遠離咗人耳可以聆聽嘅範圍。咁我諗其實佢有一個即係話600 S2 系列咧，有一個咁大嘅分別，我諗係最主要就係佢800系列開始啲嘢更新啦。咁講到中音，大家可能去睇到啦，其實真係由最新嘅800系列 D3 開始嘅呢一個Continuum，佢叫 Continuum 啦。咁之前大家會有印象，一定 B&W 好出名嘅一個黃盤，咁嗰時喺呢度一個中音，佢用咗個黃色嘅一個纖維同埋一個特別嘅立體織法，令到成個盤嘅剛性好好，去處理咗嗰個盤分裂或者係共振頻率啦。咁盡量令到佢嘅共振頻率遠離人耳聽頻啦，喺個中音度。除咗呢樣嘢之外咧，有一個比較高級嘅技術，就係個懸掛邊嘅。關於大家睇圖片都有睇到㗎啦。即係一般嘅懸掛邊就你見到，譬如好似低音嗰啲有一條軟嘅邊啦，半圓形咁突出嚟啦，你撳落去係喐得㗎啦，軟㗎啦。咁但係咧 Bowers & Wilkins 咧就喺800系列早幾代開始咧，佢就研究咗啦，就係一個叫做固定懸掛邊 FST（Fixed Suspension Transducer）。點樣固定咧？就係你見到佢懸掛邊好幼，同埋基本上咧。你撳落去咧就係個盤，你覺得係個盤喐就唔係條懸掛邊喐嘅。原因咧就係佢認為個中音其實個衝程咧係唔需要好似中低音或者低音咁大嘅。既然係咁啦，佢就無謂要做一條咁粗嘅懸掛邊。懸掛邊粗有咩唔好處咧？就係佢會有抖擺嘅空間俾佢喺個咁個中音係對呢樣嘢非常敏感嘅。咁同時咧就係呢條固定懸掛邊咧就有一個好處嘅。就係可以將嗰個多餘嘅動能變咗做熱能，跟住喺個單元個框架嗰度消散咗佢。咁即使多餘嘅能量唔會再影響翻個音盤，
咁兩件事咯，一就係佢本身用呢個纖維呢個 continuum 嘅盤嗰個盤分裂頻率係好好多，遠離咗聽頻更多，個光線更好，而多餘嘅能量唔會再喺嗰條懸掛邊嗰度儲存咗，會變成熱能消散咗。咁同埋就係佢呢個中音固定懸掛邊咧，佢嗰個活塞動作咧係更線性嘅。咁個低音啦。低音咧就其實嗰個物料就相當之簡單，亦都傳統嘅，就係用一個紙盤嘅低音單元。咁你話唔係喎？話成大半個世紀前都已經用緊紙盤單元㗎啦，喇叭嘅設計。可以話俾你聽，當然依家嘅製作技術咧嘅音盤製作技術又比以前當然明顯唔同咗啦。咁嗰個結構啊，各樣嘢都會有演進嘅。但係咧，如果話用紙盤的話咧，可以話仍然係我個人最中意嘅一個低音音盤。咁點解咧？其實我哋都聽過好多唔同物料嘅低音單元嘅。咁我自己咧中意紙盤嘅原因咧，就係因為佢除咗個速度會夠，低頻嘅層次會夠多之外咧，就係佢嗰個聲音低頻嘅聲音有温暖感，有人性化，有温度嘅，我會覺得係聲音，唔係話好冰冷啊，淨係講求分析力，而令你忽略咗低頻帶俾你嗰個音樂感動嘅。咁講到紙盤咧，就我好記得就係話喺若干年前咧去參觀過一間美國嘅好有規模嘅音響廠，佢裏邊其中一個牌子嘅佢個研究室，佢哋嘅設計者同我哋講過，佢哋喇叭用紙盤嘅原因咧，就唔係話係純粹係科學計數，我度到點樣或者個數字係點樣。而係咧，佢哋有一套我哋都睇過參觀過嘅，有一套咧就全自動化嘅盲目測試系統，即係話佢遮住咗一啲，喺揾個透聲嘅簾遮住後邊有啲喇叭，撳掣就自動轉得唔同嘅喇叭上去，咁等啲人去聽，用親耳去聽，叫佢嘅員工、叫佢嘅同事去聽，佢哋得出一個結論，就係覺得紙盤係最多人中意，人耳個感覺係最良好、最人性嘅。咁當然。各家各說，佢哋紙盤嗰個鍾情或者佢使用紙盤嘅原因，佢就話咗係唔同嘅同事，喂唔止係做研究嘅喎，佢話連清潔嗰個嬸嬸啊，或者係運輸嗰個阿叔啊，其實同研發完全冇關喎，都叫佢哋嚟坐低聽㗎，因為件產品賣咗出嚟，音響產品賣咗出嚟係俾消費者，嗰啲消費者係一般嘅唔同階層、唔同職業嘅人，咁所以佢哋會做咗個咁樣嘅測試，佢哋都覺得。紙盤低音係特別容易討好嘅。咁我哋講到低音啦，可以話俾你聽咧。1-2年前我喺細房測試603 S2 嘅時候咧，已經發覺，我哋細嘅影音房咧，大概150尺，接近150尺啦，好似唔係好裝得晒喎。於是我又將佢搬過嚟。咁搬咗過嚟呢個400尺嘅影音房之後，我發覺得喎，嗰個場面。空間唔細喎，唔會縮晒水，個寬度、嗰個高度、個深度都好符合要求。只要你俾夠力水佢係做得到一個規模感嘅音場嘅規模感同埋個立體感嘅。當然除咗全賴呢兩個紙盤單元之外咧，就係佢用咗一個叫做屬於一個低音反射式嘅揚聲器啦。咁個低音就會配合後面喺個背板上面嗰個。Flowport 即係 B&W 專利嘅一個 Flowport 設計，去呈現一個能夠滿足 fulfill 到一間大概400尺嘅影音房嘅聲音能量嘅。講到 B&W 佢個低音反射技術咧，咁亦都係啦，由上而下係從800系列嘅一啲研發開始，用咗800系列之後咧，就慢慢佢其他嘅下級型號都會用嘅。咁頭先曾立講過啦，就係佢個 Flowport。Flowport 其實都係個反射孔，咁但係呢個反射嘅設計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大家喺圖片度睇到啦，喺個反射孔出邊個出口，佢係會好整齊咁排列咗一啲好細嘅由淺到深嘅半圓球嘅凹痕或者叫做圓窪啦。點解有咁嘅做法咧？咁佢曾經解釋過嘅就係、相信好多人都會見過，就算你唔打你都會見過㗎啦。就係高爾夫球，高爾夫球個球嘅表面咧就係好多呢啲咁樣嘅嘢，好整齊排列咗
喺個表面度嘅一啲圓蛙啦。點解會咁做咧？唔係因為咁樣覺得個波靚仔啲喎，而係為咗令個高爾夫球可以飛得遠啲。咁佢飛得遠啲，建基於咩咧？喺大氣層，我哋嘅地球裏邊有空氣嘅地方咧，就係講緊同空氣之間嘅摩擦力，或者叫風阻，或者而家叫做流體力學啦。佢哋發覺有啲咁樣嘅圓蛙呢度咧，個空氣擦過個球嘅表面咧，個阻力係更加細，可以飛得更遠嘅。咁 B&W 就將佢呢種設計再改良，就等咗喺個反射孔度，出嚟嘅效果係咩咧？風阻細咗喎，即係個摩擦力細咗喎，令到嗰個反射孔嘅風噪低咗好多，空氣進出嗰陣順暢好多。咁如果你係都有翻一定閲歷嘅或者資深嘅發燒友咧，都可能聽過。舊時有啲喇叭咧，就真係咧，你抽擊佢嗰陣咧，啲大信號啊、打鼓啊、咩管風琴啊，咁你聽到後邊嗰個反射孔真係有風噪聲係聽到嘅。咁可以想象得到，如果個風噪聲同你嘅音樂一齊加埋之後，咁其實係一種失真喎，一種陰染喎。而 B&W 用咗佢呢個 faux pot 之後咧，係真係冇明顯風噪聲。嚟緊下一集咧，我哋就會請到咧，我哋 Hi-Fi 音響其他嘅筆者咧，就會嚟再幫我哋聽一聽呢對入門級嘅603 S2 Anniversary Edition。喺唔同嘅 comment 之下，大家可以領略一下究竟呢對喇叭值唔值得你，或者你想唔想去親耳到現場 B&W 嘅 showroom 去聽一聽嘅。不過需要一啲時間啦，因為我哋都要佢認真佢嗰兩位啦兩位話有認真聽呢對喇叭，喺佢用佢哋嘅角度去聽。咁佢哋嘅角度可能係有啲人覺得啱我同我一樣睇法嘅喎，咁唔緊要。如果唔啱嘅都唔緊要，或者有另一位嘅佢有唔同嘅睇法，甚至曾立都會再深入啲講下呢對喇叭係關於聲音方面嘅表現。好，下集見。好多謝。